呢部咧就有上次介紹嘅 Kobo Grow HD， 而今日咧我就介紹呢部 Kobo All-in-One 8寸嘅 E-Reader。上次咧我就買咗部Kobo E-Reader 啦，就6寸嘅，咁發覺真係唔係好夠喉啊，啲字比較細，所以今次買咗呢部Kobo All-in-One 就8寸嘅。咁一個 package 咧，我覺得做得幾 colourful 幾靚啊。咁不過其實裡面送嘅都一樣啦，一部主機啦，咁然後裡面咧就有啲 USB 線啊，同埋啲說明書咁樣。咁我冇乜特別嘅呢個。好，咁比較下兩部主機先。呢部咧就新機，咁佢今次個開關掣咧就唔喺上面啦，就做咗喺後面嘅呢度一藍色掣。咁我撳一撳佢，咁咧佢就開咗機。咁啊對比翻下個 size 先啦，咁啊一部就6寸，一部就8寸啦。其實咧真係8寸真係大好多啦，同埋睇中文書真係舒服好多。咁咧好啦，然後再睇翻下佢部機嗰個成個 design 啦。舊嗰部咧，你會睇到佢呢個面咧係凹咗去嘅，凹咗去嘅。咁而今次新呢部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好似 iPad 咁啊，係平嘅，就唔係凹落去嘅，係平滑嘅面嚟嘅。咁啊，新機同舊機嘅分別咧，除咗 size 之外咧，佢就喺背光嗰度咧就做咗啲改進嘅。咁新嗰個咧，佢就有得較 auto 啦，佢因應你個光度去調節啦。舊個就冇嘅，同埋咧就多咗個叫做 natural light 嘅 function 嘅。嗱，咁咧，譬如我撳到 natural light 嘅時候咧，咁咧你會見到佢咧，佢會由普通嘅白光啊變咗做黃光，甚至乎變咗做橙色嘅光嘅。咁其實佢嗰個目的咧，就等你隻眼舒服啲啦。咁同埋有時你日落之後咧，你可能想模擬翻好似有陽光底下睇到嘅感覺咧，佢就可以有一個新嘅叫 natural light function 咧。再比較下兩部機個大細啦，同埋嗰個厚薄度啊。咁其實咧就厚薄度就差唔多嘅，其實都。呢部新機咧，我對佢嘅評價好高啊！咁啊，第一啦，就其實佢做工係非常之靚啦，我比較中意佢嗰個面啊，佢個面係一塊玻璃個就冇凹咗落去嗰種感覺，睇起嚟咧就好舒服嘅啲字。咁二來啦，就佢就係防水嘅，咁其實你就可能你帶去沙灘啊，或者你沖浴缸嗰陣時，你可以拿住本書睇啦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其實雖然佢做咗8寸，但係個重量咧就並不是比9部重好多嘅啫。咁同埋8寸始終睇中文書真係舒服好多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買一部新嘅 E-Reader 咧，我真係極之推介呢部 Kobo All-in-One 啊，8寸睇中文書一流啊！如果中意今次我嘅介紹嘅話咧，就麻煩喺段片下面俾個手指公我啦，然後就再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。拜拜。